美少女戰士收藏郵票集，一份4張郵票，唔同款式有唔同質感，呢個係磨砂細閃。另外呢，仲有我哋呢一半邊都非常靚嘅，睇下呢一個係鐳射嘅款式，仲有閃到爆炸。跟住仲有呢一隻我哋嘅星閃閃款式，攞出嚟睇下佢仔細係幾靚。仲有好多唔同嘅款式，我哋一齊嚟睇下。有 Q 版嘅，有好唯美嘅。跟住然之後呢，呢一度每一款都非常之特別，聖誕款。跟住仲有各式各樣嘅好靚嘅唔同款式，係咪越睇越想帶走佢哋呢？每一張都有佢哋唔同嘅特點之處嚟㗎。呢個就係啱啱嗰個閃閃啦。隨機抽中嘅獎賞，呢個係我哋嘅金屬大擺設牌，咁係真琴嚟嘅。另外唔少得梗係我哋嘅郵票收藏卡簿，咁你可以將啲郵票逐張放入